Hello，大家好。咁去到星期五啦，7月3號，星期五最後嘅一個 trading day 啦。咁當日講翻自己喺黃金嘅一個 trade，咁都係延續翻傳統啊。星期五就盡量唔好過多嘅參與啊，可能食一段波段啊，比較有信心嘅波段啊，跟住咁樣就算啦。咁就輕輕鬆鬆過埋個星期六日之後，就準備埋下星期咁樣。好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地開始啦。近期我哋見到黃金嘅其實都係升勢多紋嚟嘅，我哋用上星期去睇啦，不斷地有一啲上升段出現，然後下跌比較弱，跟住上升回調弱，然後延續嘅上升，我哋都見到上升段係加速嘅，係有力嘅。咁我哋就星期五都唔好刻意去諗佢會唔會到頂啊，會唔會做反轉啊嗰啲嘢。如果有順勢嘅，我哋盡量順勢去做。好，咁尤其是喺當日，我哋其實亞盤已經俾咗一個清晰嘅方向我哋啦。8點鐘、9點鐘係加速嘅上升嚟嘅，完全係加速上升啦。咁就如果亞盤都俾埋你，成個星期嘅勢都係向上嘅，咁我哋真係唔好咁百厭啦。咁就睇下有冇位可以順勢向上做。咁我哋用15分鐘圖去睇，我哋會留意到嘅就係一個位置嘅，一個清晰嘅位置嘅，就係停動向上呢一個位置發生喺8點半，咁好清晰地打破咗呢一啲頂部啦，跟住巨動能上升啦，同時呢一段都係成段嘅波段嘅618位，所以如果價格去到呢一度，我哋係會睇下有冇一啲動能去 trigger 到我哋。係俾我哋打個後手嘅。咁點解係我會用後手唔會掛盤呢？咁個原因就係呢度有一堆好清晰嘅 liquidity 啊，佢都係未俾人洗㗎。價格如果係想向下去打爆埋呢一格，去翻前面嘅呢隻腳位，同時佢呢隻腳位都係前頂嘅位置，即係橫行頂嘅位置。係好合理㗎，因為如果我哋拎一段大段啲嘅波段，呢一段其實都係佢嘅 OTE 位咯，價格係可以做一個比較深嘅回調啊，又或者喺呢一度做緊一個橫行嘅震盪啊，都係有可能嘅，而且都係好合理嘅。所以我哋要做嘅係去到一啲較為有優勢嘅位置啦，較為有優勢嘅位置，我哋睇下有冇動能上嘅配合。如果有嘅，我哋大包細用即時啊、時間啊，我哋有優勢嘅時間啊，希望撞入去睇下會唔會有一段波段。咁如果冇嘅，都好快可以否定到啦。咁如果唔係，個拗拗都會比較靚嘅。如果咁樣做嘅話，好，咁就事不宜遲，自己就當日見到啲咩呢？就係1點半，又係1點半啊！見到佢清咗1點鐘嘅高位，少少高 M 啦，然後出咗一段下跌段，係加速嘅。有加速嘅，我哋見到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哋盡量都唔好做逆勢，盡量都唔好做逆勢。跟住就會見到2點鐘可以反轉嘅時間呢，係真係出咗一段上升嘅動能嘅，將呢個高位清咗，然後俾咗一隻腳我哋。咁喺呢個順勢嘅情況下，自己真係冇諗咁多啦，尤其是喺呢一度嘅呢一度啦，咁都係一啲 OTE 嘅位啦，第一腳，所以自己第二腳喺5點半嘅時間呢，我就衝咗入去㗎啦。咁直接衝入去，守就守翻個底部，但係自己知道唔係一啲好有優勢嘅位嚟嘅，真係唔係好有優勢嘅位，所以我嘅目標位就係呢一啲嘅收包位嘅啫。去到呢一啲收包位，其實自己已經清咗啦，當日。都係因為主要原因，其實係因為星期五自己唔想太多搏得太大啊成件事，所以做咗一段自己頗為有信心嘅波段，咁就完咗成件事啦。跟住咁好彩地啦，真係俾我 TP 到，跟住價格就行翻呢一嚿嘅橫行啦，再去喺呢一個橫行嗰度遊走。咁之後嘅嘢我真係冇理啦，就完結咗呢一個 trading day 啦，跟住之後就等下星期再嚟過咁樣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大家。